Hello，大家好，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先去第一站中環大館啊，Go！嗱，慢慢行喺中環行出嚟咧，好快咧就到大館啦。咁今日咧唔係咩特別日子，唔好見到多人咧就以為係假期喎，只係咧剛剛過咗午飯時間冇耐啊，平常嘅日子嚟嘅啫。咁啊，沿途去到大館咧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嚟噶，覺得呢度咧都好蘇豪，同埋個氣氛都好好啊。可能聖誕啦，咁啊，其實咧我要介紹呢個鋪咧，佢就喺大館嘅側邊啫，好快就到啦，話咁快就到啦。嗱，行落去鋪，慢慢行，好小心，因為有幾級樓梯。嗱，咁呢個鋪之前呢，佢係做緊一間設計公司。咁講返個鋪嘅位置先，其實喺堅道呢，一轉個彎落嚟呢，就係奧比利街，咁再落呢，就係中環蘇豪區荷里活道。嗱，呢間鋪呢，佢係兩個 number 嚟嘅，21同23號。咁就咁目測呢，都有大約1800尺，佢仲有3商店、來去水、洗手間，幾分鐘我又行返落中環啦。咁啊，本來就想入中環呢揾啲嘢食嘅，點知呢就唔覺意買咗少少禮物俾自己過聖誕，咁就用咗幾百蚊啦。如果想知道呢個鋪嘅資料呢，歡迎聯絡我喺下邊留言。睇完片都俾個 like 啊！多謝你哋觀看，係咁先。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，拜拜。